好啦，咁呢條掣咧，而家咧再翻過嚟啦，高雲苑呢一邊。咁我哋今日咧呢個咧係280尺啦，呢個係居屋嘅單位啦。咁我哋咧係正式咁樣係完工㗎啦。咁我哋拍埋呢段片，咁啊執下少少手尾咧，咁我哋就可以交樓俾人嚇。咁啊首先嗱，呢個單位有咩特別地方咧？可以睇到啦，咁啊廁所啦。喺呢邊啦，廚房喺呢一邊啦，咁啊雪櫃就唔應該擺呢度嘅，咁啊其實咧遲下咧個雪櫃咧會擺翻喺呢邊呢個位置，即係喺個廚房門側邊噶啦。嗱呢個單位咧其實咧就係大少少嘅，咁大咗邊度咧就大咗咧大概係20尺度啦。咁因為咧呢度咧係會有一個露台喺度，咁啊可以咧係睇得好清楚噶啦，咁啊可以攞嚟啦擺下雜物啦。咁當然啦個露台都係要俾錢買嘅，係啦。咁實質咧應該係300尺度啦，即係如果我哋叫嚟講啊。好啦，咁啊泥水啦、油漆啦，嗱咁啊門口呢條咧，我哋都係做埋吸嘴嘅。咁啊呢度窗邊雲石，咁呢啲咧全部咧都已經咧係做好晒㗎啦。咁呢個我哋呢次咧幫個戶主咧，我哋做咗個家私。咁其實咧張床咧就會擺喺呢邊呢個位置，可以睇到啦，係一路喺廚房門嗰個位置啦。咁呢度可以擺梳化啦，咁跟住呢度咧擺床。咁我哋都設計好咗，咁啊戶主咧可以自己安心咁樣去買家私㗎啦。咁呢度係一個電視櫃嚟嘅，咁咧都叫做唔錯啦，係啦，咁啊可以望一望到嘅。咁啊燈飾方面啦，必定會有㗎啦，呢條仔咁啊全部都係用晒遙控嘅開關，係啦。咁呢次個 pattern 方面咧睇到啦，咁我哋咧係上面調子，下面調子啦。咁啊下低咧，我哋個電視櫃方面咧同樣嘅有櫃桶、底燈，甚至乎咧慳線啦，亦都會咧係做埋嘅。咁啊特別留心啦，呢啲圓角嘅位置咧要收翻少少遠啦，點解陣間冚親咧？咁咧就好大件事㗎啦，會好痛㗎啦。好啦，咁開放式，咁除咗電視櫃之外啦，咁我哋呢一度咧可以睇埋啦。咁我哋呢度係會有一個係衣櫃，其實一路咧係伸延去到尾嘅，個衣櫃係好大個㗎。咁啊呢次我哋塊鏡咧唔做喺裡面咯喎，咁我哋做咗喺出邊嘅，咁啊方便啦。有時我哋可能出街嘅時間咁啊照完跟手呢度就可以攞鞋換鞋，跟住就出街就可以㗎啦。咁呢個獅子櫃，咁呢度其實咧係一個係鞋櫃嚟嘅。咁啊呢次咧都係用翻咧之前咧呢條仔都做咗一排㗎啦，就係呢啲叫做一塊板咁啊攞翻少少原位分析嘅效果啦。咁啊入門口呢度啦，咁啊做翻呢啲咧叫做手指仔㗎啦。咁我哋可以望埋咧就係呢邊嘅，咁啊雪櫃就擺呢度啦。咁啊上面啦唔好嘥咗佢，做埋個吊櫃可以擺嘢嘅。咁啊側邊呢個位置咧可以睇埋啦，其實咧都係一個衣櫃嚟㗎。咁我哋咧就叫做用得就唔好嘥啦。咁啊高嘅位置咧唔使太過擔心。因為咧，我哋唔需要喺屋企咧整堂梯咁麻煩㗎啦。咁我哋同樣咧就係用咗呢啲咧係拉桿式嘅耳筒，係啦，咁啊將佢係咁樣拉落嚟啦，咁啊方便啦就係自己攞衫褲㗎啦，咁啊唔使擒高擒低咁危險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埋個廁所先。打開佢用咗呢個咧係接門嘅設計，咁不論居屋又好啦，公屋又好啦，咁啊廁所門咧可以更改嘅。吸嘴啦，廁所門換咗啦。咁啊今次呢個單位咧，咁可以睇到啦。咁我哋係平時咧都係唔係好想做㗎啦。咁呢次都做咗啦，咁我哋係嗰個牆身瓦仔全部係做過晒，咁啊個底做翻防水，咁同樣嘅唔會整玉屏嘅啦，因為真係個位咧太過細啦，咁啊好好啦，都係用咗呢啲叫做係用磁石嘅呢啲叫做玉簾啦嚇，幾好用嘅，咁啊安咗啲毛巾架，咁啊廁所裡面同樣嘅係用咗呢啲大鏡櫃嘅形式，咁呢度會有一個咧位置啦攞嚟啦，除咗擺垃圾嘢之外嘅，咁啊裡面可以做啲乜咧？如果你要擺吸塵機，做定個電掣啦，如果唔係擺地拖都冇所謂嘅，下低做咗個疏氣窿，地拖濕㗎嘛，係咪？咁啊唔使擔心嘅嘔霉嘔臭㗎啦。咁我哋呢個係台底盤嗰個係設計嚟㗎啦。咁我哋個背脊方面呢次啦，因為瓦仔我哋換咗啦，咁我哋唔好嘥咗佢，我哋唔好黐石，亦都唔好用嗰個叫做玻璃啦，直情見翻呢個瓦仔，因為始終呢啲都係錢嚟㗎嘛。咁啊用咗呢個幾靚嘅，幾特別啦，呢個係水龍頭。咁啊側邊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可以啦，擺下啲化妝品啊、收縮水啊，甚至乎咧蘇跑咧都冇問題㗎啦。需要嘅咪整個插蘇喺度咯，可以吹下頭、叉下電，亦都一樣可以嘅。好，咁我哋最後我哋睇埋個廚房。好啦，咁嗱呢個係廳嚟㗎啦。咁啊係啦，一頭先係啦個 step 咧錯咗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好，咁啊睇埋個廚房先。咁啊廚房門咧都換咗啦，換翻個接門嘅設計。咁可以睇到啦。咁我哋櫃桶啦、煤氣爐、抽油煙機全部自己買啦嚇。咁啊啲櫃都好大嘅，可以睇得到啊！咁我哋唔係話淨係去到呢個位，原來咧一路咧係上到頂嘅。咁你變咗咧擺嘢方便啦。第二樣嘢啦，我哋嗰條油煙機喉雖然好大條喺度啊，但係起碼我哋可以日後維修咧就會方便好多噶啦。驚唔夠位擺嘅，睇埋側邊呢度。咁我哋啦。同樣
樣啦，係有個吊櫃啦，係俾埋你嘅。咁下低呢個位留翻高少少啦。咁啊，其實而家好多嗰啲叫做廚房用品嘅，譬如擺飯煲水壺啦，上面可以整個架，咁啊可以咧放下嗰啲叫做其他嘅爐具都得。咁同樣噶啦，用咗我哋咧平時用開噶啦，呢個係嗰個洗菜盤，咁啊都係比較係偏大啲嘅。咁啊洗完啲嘢側邊呢一度咪攞嚟晾碗咯，咁啊啱晒噶啦。咁呢度仲有個台仔可以俾到你攞嚟切餸啦、煮餸啦，咁啊洗衣機擺埋呢度噶啦。嗱咁今日呢個單位啦，咁啊呢條仔啦亦都已經啦係其實之前拍過一次噶啦，不過好嘈啊，咁啊而家好啲啦，因為始終呢邊已經係裝修嘅話咧，已經好多都係裝修緊或者差唔多喺度尾聲噶啦。我哋補翻呢段片俾大家係睇一睇。咁如果有需要你話喂攞到啲200零尺單位喎，咁啊都想喂開放式簡單啲嘅，唔需要使得太多錢，係啦，咁亦都希望想靚啲嘅，可以俾個電話呢條仔，咁啊或者 WhatsApp 過嚟報價都得，多謝晒。